呢種玩法你哋試過未啊？由我哋美味假期獨家首創嘅盲盒旅遊波士800，依家咧升級到2.0，全新玩法、驚喜行程，仲有神秘大獎添。究竟係點樣？堂仔今日帶你過嚟睇下先。我哋而家咧就先發咗個牌先。美味假期2026年嘅2.0版本嘅第一期波士800，499究竟有啲咩玩？我哋全程嘅酒店同埋餐廳都係周老闆話事嘅。恭喜你抽咗我哋嘅幸運大獎啊！免單團費啊！攞到呢個獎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下次仲要唔要報我哋美味假期啊？好。波士8牌，耶！而呢次嘅盲盒旅遊，我哋就入住到呢個惠州雙月灣嘅日出鹽蒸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呢，有網紅嘅礁石酒吧，仲有湯泉，仲有靚鋪飛食，全部加埋起身只需要499團費咋。呢間酒店喺網上一晚嘅報價就已經係700幾蚊咯喎。呢個價錢呢，仲係唔包含早餐㗎。咁我哋嘅團隊呢，就係包含咗雙人組同埋雙人自助晚餐，呢樣包起嚟啊，最起碼成1000幾蚊啦。呢個呢，係我哋周老闆真情回饋俾我哋老友記嘅福利嚟㗎。事先聲明，我哋美味假期每次嘅波士800嘅驚喜咧都係唔同㗎。大家覺得呢一次嘅盲盒旅行係點樣先？歡迎大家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，想要參加呢次波士800嘅，請密切留意我哋公司嘅相關資訊啦。我係湯仔，下次見。